小禮物松露芝士醬，意大利鎖匙紅酒鎖匙扣。啊！呢個本好似喺 market 見過，呢個係俾嘅小禮物。剛剛買咗呢支意大利傳統，佢話叫草積紅酒，所以到咗佢啲 market 即刻買支先，價錢可以接受，因為佢就係我見到意大利嗰個鎖匙扣咧嗰個特產嚟嘅，因為其他嗰啲咧都冇呢個草積啊，所以咁特別，我又買嚟試下先。OK， 係咁先。不過有特別，等我點轉大家望望先，呢個係意大利傳統嘅草積嘅紅酒。第一次開咁鬼大碌嘅紅酒，意大利嘅原廠啊！下集紅酒雪凍咗嘅意大利紅酒，送黑松露芝士醬，加埋兩個包，係咪好串嘴呢？我都覺得係啊！